有好多中國嘅古德話呢本經係孝經，以我覺得嚟睇，絕對唔係孝經，唔係孝經嚟嘅。孝經係光目女、婆羅門女孝順佢阿媽，為佢阿媽發願，只係地藏菩薩嘅兩世示現。但係呢本經兩世示現唔係重點，累劫重願先係重點。釋迦如來喺呢個五濁惡世臨離開呢個世間之前，將呢個世界嘅眾生交俾地藏王菩薩，使令將來成佛嘅阿逸多成佛以來，六道眾生顯令度脫。意思就係話，直至到將來嘅彌勒如來、阿逸多持事菩薩成佛嗰陣，喺呢段冇佛住世嘅真空期，救度眾生嘅責任係邊個啊？地藏菩薩。呢個係代教主，係一個權力移交好莊嚴嘅法會嚟㗎，係十方如來見證，一切菩薩見證啊，真㗎！地藏菩薩接過如來嘅付託，現在未來天人眾吾今殷勤付囑語，以大神通方便道，勿令墮在諸惡趣。地藏菩薩已經欣然接過，唯願世尊不以後世惡業眾生為累。請你放心啦，老師，你唔好擔心，唔好擔心。如是三白佛言，佛陀見到地藏菩薩咁應承，唉，你都應承我咯，唔復何累，我仲使乜擔心啊？嗱，留意下，好犀利嘅。點解呢個地藏王菩薩只要應承一下啫，釋迦如來就即刻顯現大安心，吾助與喜啊！我一定會令助你喺呢個世間廣度無量眾生。嗱，你留意下，所以亦都有得讚文講啊。佢話三世如來共所讚歎，十方菩薩共所歸依。呢個係咩啊？大願地藏王菩薩。呢個地藏王菩薩唔止一個如來讚，係所有如來異口同聲讚歎地藏王菩薩。即使一切諸佛用無量劫嘅劫限去稱揚讚歎地藏王菩薩做過嘅功德，説不能盡啊，講唔晒啊！你話呢個地藏菩薩係乜嘢人嚟嘅？好犀利嘅，犀利到不得了嘅。你一稱其名，結果係點？畢竟成佛啊！呢個就係地藏經裏邊好重要嘅一個信息，係叫我哋去認識呢個老師，正確喎，好正確。咁有啲人講話地藏菩薩係咪管地獄㗎？梗係唔係啦，佢唔管啊！一講地藏經係咪好多鬼㗎？咁講地藏經喺邊度講㗎？釋迦如來係咪喺地獄講㗎？係忉利天啊！你可唔可以上到忉利天啊？你去到皇宮都難啦，係咪先啦？你去到國會都難啦，你仲何況去到忉利天？所有天界啲天龍八部聚會當中，先有資格聽，有福德去聽㗎。所以我哋今日能夠聽到呢本地藏經，唔應該生恐怖，應該生大喜悅、大光榮嘅心啦，咁先啱。聽呢個地藏菩薩本願經，要肅然起敬。